有啲老師咧可能會同你講，哎呀2個半鐘，你逼自己2個鐘，逼自己1個半鐘。咁但係個問題係，其實我係幾唔贊同呢樣嘢嘅。首先你係咁快，你係咁叻嘅人，你本身就係咁快，本身就係咁叻，逼唔到一條死肥婆，你踢佢10腳，仍然係一條死肥婆，冇變嘅。你啊 ，Vivian 踢完10腳會唔會瘦？雖然我都幾中意肥嘅 Vivian， 我唔中意瘦嘅 Vivian， 但我而家諗唔到個例。唔係啦，我認真同你講句。你之所以慢過人，即係譬如有個同學仔同我講，你唔使後悔同我講呢樣嘢嘅。即係我同學仔同我，哎呀，我做某一年20嘅 incomplete 咧，雖然真係幾 easy 嘅，但我用咗45分鐘，咁我應唔應該逼自己35分鐘？但係你要諗一諗，本身之所以你用比人長嘅時間，其實嗰條可能有啲人好叻嘅人可能20分鐘，但係你唔使同嗰啲人比，嗰啲人係 crazy 嘅。咁就算有啲叻啲嘅30分鐘，但係你之所以慢啲，唔係你特登，你專登慢嘅咩？即係你一路做一路玩手機，一路做一路聽歌咩？你唔係特登㗎。你之所以叫做比人慢啲，係因為好坦白講，你本身嘅能力，你本身諗嘢就係逼唔到咁快。如果你逼唔到，我夾硬喺隔離聽喺度唱歌，咁其實可能你根本有啲嘢你要睇，但係你彈走晒啊！所以我覺得你唔應該咁 concern 時間，我會同你講時間，唔應該 concern，反而按翻自己嘅速度去做，因為我聽唔到，你按翻自己速度，就算到咗我唔夠時間做，我同你講啦，呢份係19，我再唔夠時間做，我做唔到呢個 ratio， 就算我再做唔到呢個 ratio， 我做唔到2個，係咪好大問題啊？係冇啲份咩？咁我哋咁講啦。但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唔係真係咁勁嘅，唔緊要㗎，真係唔緊，我真係唔係串你，因為而家係定咗嘅，你而家係要接受自己，但係你要接受自己，我點樣喺我有限能力攞最高嘅分數？真係喎，我今晚唔瞓覺，可唔可以聽朝變娃娃靚啊？老師，我聽朝起身都係牛津牛都唔識讀，都係想講唐三藏變咗講李白，講李白又唔知唐玄宗，都係咁㗎嘛。但係問題記住，我慢嘅，我做漏咯。但係如果你夾硬快咧，可能前面全部要 check， 你一個咁差嘅人，你咁快做完，我戥你擔心啊！你點交啊？2個唔係好緊要，你冇啲分唔緊要，起碼唔係咁快。但係如果你前面全部彈晒，仲要嗰啲 incomplete record 嗰啲咧，你最尾發現，哎呀原來錯，你知唔知個過程幾恐怖啊？所以記住，我會同你講個 time management， 我講咁耐都未講，我心情好啲再講，我唔講都唔緊要，你問我唔會唔講俾你聽㗎。其實係只不過係一個 reference， 按翻你平時嘅速度做。But 有一樣嘢絕對幫我哋聽住咯，就係如果我做咗嗰頭，我發覺我真係唔知點樣 continue 咯，我真係好 kick 啊！咁你就飛，但係如果我係有能力做，我用翻我正常平時最舒服嘅速度，盡我能力做，後邊做唔到唔緊要，因為我有漏1、2個嗰啲唔係我能力範圍，我冇2分，我係咪廢柴？我唔係廢柴，我冇2分，我一樣考得好。而你記住，如果你咁差，你但接受，我真係唔係串，講真嘅，唔差嘅。